今日拍翻條片，同大家講解一下。嗱，咁啊，大家就唔好嫌沉味啦，應該都幾長下嘅，應該會。嗱，咁你講音響啦，嗰個即係基礎要改、升級、優化，係應該條路點樣走咧？咁其實有好多車友佢即係可能一知半解啦，咁啊好難怪。嗱，首先我講講一般歐洲車啦，寶馬、Benz 啊嗰啲啊，Rover 啊，同埋尤其是而家呢啲新能源汽車，你哋必須要即係理清嗰啲邏輯先啦嚇。因為好多車友成日問我：喂，老闆，我嘅電車我要加個 DSP 幾多錢啊？咁樣其實咁樣問我答你唔到嘅，因為你都唔知嗰個情況。嗱，第一樣嘢，佢哋嘅物理關係性係完全天同地嘅分別。咁啊有類似嘅情況，就係話都係一個信號去解 return 翻俾個電腦，去攞咗個音頻信號出嚟。原車有嚿嘢去放大，但係點解唔好聽啊？因為呢全部原廠出嚟嘅嘢咧，佢都係硬寫咗一個，譬如講我 part A part 咁樣計一個 A 餐早餐，咁佢寫咗落去佢原本嗰個 M， 譬如講呢個係一個寶馬嘅 M 咁計，咁佢就咁多嘢㗎，冇得變化嘅。咁所以聽出嚟嘅聲唔好咯，因為佢唔會去 fine tune 嘅，同埋佢都係喺個物理承受範圍以內去做嗰件事。嗱，咁啊大家咧就係理解樣嘢，譬如間電車嗱呢嚿嘢就 A2B 嘅，咁你 A2B 咧，咁其實就係話 automobile audio bus， 咁呢個係而家新能源汽車全部行緊嗰一種制式嚟嘅，非常之麻煩，可以話佢嘅一個混血兒嚟嘅。咁新能源汽車咧，佢做呢一樣嘢係非常複雜一個成個網關架構嗰個結構嚟嘅。咁大家你必須要具備一個你有個咁嘅認知嘅先決條件，你先知道我要改音響點樣改，係咪啊？咁依家我就講講呢樣嘢咯嚇。咁啊，所以大家有興趣就繼續睇落去啦。咁如果覺得冇興趣，咪劃走佢咯。嗱，咁啊，首先針對 A2B 啦，新能源汽車咧，其實佢哋溝通係點樣樣咧？佢哋可以話係一半 analog， 一半係一個數碼。或者可以咁講，因為佢嘅音頻信號夾雜住喺兩條佢哋一個傳輸線裏邊去進行溝通。咁佢哋音響嘅放大器基本上係喺個唔喺個前面主板啦嚇，當然係有啲會啦。咁佢通常喺後邊啊，或者有時喺個凳底啦。咁佢攞咗個信號，經由翻嗰個 M 經過咗之後，就獲取翻個信號之後，就回流翻去個前面個 MCU 佢自己電腦嗰度嘅，咁樣去做嘅，即係個流程係咁樣樣嘅。咁既然係咁嘅的話，嗱，咁我呢度解釋一下點解咁多即係行家初搞電車嗰陣時搞到一鑊泡咁樣樣咧？因為真係唔可以去剪嘅。你要做得佢個音響升級，你一定要有相對嘅方案。嗱，咁而家市面上咧就有好多牌子啦。當然啦，我冇針對性去講乜嘢啊，有好多講緊一體化嘅A/B 類加埋個 D 啊，跟住有埋個內置解碼去做嘅。咁我呢啲唔會否定，不過我解釋翻喺以下呢個時間解釋翻，我而家拆解咗俾大家睇，點解我哋主張係分開處理咧？嗱，當然佢全部有限制嘅。咁依家呢一嚿嘢嘅作用就係話咧，我哋針對性，譬如講呢一嚿嘢係比亞迪用嘅，咁佢係單壓系統，咁佢嘅作用就係話，我哋先用一個呢個嘅硬件啦，原車嘅信號有個對插位啦，咁我哋將佢出嚟。嗱，A2B 佢嘅特性就係話，佢其實係行緊喺個極高嘅電壓，係恆定起碼最少有50伏以上，至到60伏。點解有50至到60咧？嗱，咁佢就係呢個精妙之處，佢就會自動補償。佢睇你自己個電腦控制，你哋用幾多電器，你哋會唔會開機，有冇開其他嘢，佢自動加減嘅。佢個電腦非常敏感，佢因為佢要行佢條線好幼，佢唔係光纖。嗱，講翻光纖，咁 eMOS 系統啊，MOS 225啊，MOS 150嗰啲咧，就係嗰啲寶馬、Benz嗰啲，佢哋係0101嘅，有同埋冇嘅啫。光纖
只係負責傳輸信號，佢冇其他嘢傳輸所有嘅協議信號啦、音頻信號啦，咁去 return。咁呢個 A2B 係完全又唔一樣噶啦，佢一混血兒嚟嘅。咁呢啲嘢咧，呢嚿嘢而家佢嘅硬件做到獲取到最高、最靚、最純正嘅音，跟住佢嘅工作就係話佢完全無損，攞翻晒原車嘅嘢，即時 return 翻俾你嘅原車嘅行車電腦，咁令到佢完全乜嘢事都冇發生過。因為點解咁做咧？呢啲新能源汽車包括埋好似凌志 LM350嗰啲，佢 ANA 嚟嘅。咁所有呢啲車咧，佢其實有一樣嘢係啲汽車製造商一個絕招咧，佢就話呢啲嘢佢如果你係立亂觸動佢其他嘢剪一條線咧，咁你瀨嘢㗎啦，好大件事啊！咁你就古靈精怪嘅，佢會有啲反向嘅嘢去自動補償翻，因為佢令到你嘅聽感會比較好，因為佢覺得你有嘢佢係疏咗壞咗個喇叭，咁佢自動會做一個信號出嚟，係令到你嘅聽感唔同。咁所以咧呢樣嘢玩死咗好多人嘅呢一樣嘢，咁大家就慢慢去理解。咁所以就話係唔可以去無端端將一個外國 M 剪嗰個線咧，咁啊真係死緊嘅。講真句，同埋喺嗰個線剪出嚟咧，佢嘅聲係好粗，所以點解要用呢嚿嘢咧？呢嚿佢我解釋一下。咁呢嚿嘢咧，咁攞咗個信號之後咧，咁呢度全部最極致、最靚嘅硬件嚟嘅。咁又有 AD2428啦，咁呢個最核心嘅嘢嚟㗎。咁呢個就負責將呢個嘢收咗嗰啲信號、原車信號，將佢分離，搣咗個原車 PCM 信號出嚟，咁就將其他原車信號 return 翻俾個電腦，令到佢乜嘢事都冇，原車一樣。咁但係佢呢嚿嘢做得出嚟，咁啊梗係好過嗰啲一體嗰啲啦。一體嗰啲咧，咁啊當然佢入邊一定冇呢啲硬件咁靚，咁會出嚟嘅聲會靚好多，因為呢個先決嘅條件嚟嘅。咁佢呢個我哋行緊 ADAU 1452呢個，大家識貨都知㗎。呢個我哋做呢個轉換嘅呢個音頻處理。咁佢經過呢個搣出嚟之後咧，就經過好多重呢個 MCU 啦有好多唔同嘅硬件啦。咁我哋有1452呢個 ADAU 啦，做一個每秒3億次嘅讀取，校正好多嘅音頻。然之後點樣咧？我簡單啲講，佢上層做完嘅嘢咁呢度有個藍牙，有屏蔽嘅。咁呢度有個愛嚟洗聲大家明啦，將佢全部濾晒啲污糟嘢。光纖咧就同佢好大嘅分別嘅。光纖佢0、1有就有，冇就冇。佢天生出嚟可以影響好多 jitter 嘅嘢。佢如果你用光纖輸出去做，唔得，佢嘅聲一定唔及類比嘅。咁大家見呢度，咁呢嚿嘢咧，佢有3粒 PCM， 好多人驚。佢經過上層處理嗰啲音頻之後咧，就轉化為呢3粒。如果你係將佢 ADC 處理變為咗第二次 DAC 處理之後，經過呢個出咧，一定獲取最佳嘅聲音。然之後先至再俾 DSP 或者 AB 類啊，或者2次再放大啦。我哋嘅 DSP 譬如間佢有力，咁你咪 DSP 直接推咯。好似我手上呢啲咁有呢啲我呢個可以推8路高電平嘅。咁你間我隔離呢個咁計啦，佢可以直接可以調節之餘咧，我用呢個光纖同軸輸出，咁我梗係會選擇 Analog 啦。咁跟住佢會推咗好多自身嘅喇叭，可以一件過做到嘅。咁當然呢啲各色其色或者甚至乎2次處理，可以多喇叭嘅，有啲比較低功耗嘅喇叭處理完之後，跟住2次再放大，俾個純 B 類，好似我啲6路啊。咁我呢啲亦都有 AB 嘅。咁講翻轉頭呢度，咁呢個 PCM 點解我咁講話我會推舉咧？因為佢大家如果有啲查證一下就知道啦。咁呢個佢獲取最無損嘅信號之後，佢經過呢個 pulse， 呢個大家查一查就知啦。呢個係非常之高端嘅，佢將全部嘢壓晒，令到背景最黑，濾晒所有之後，咁將個音源經過呢度掟出嚟。咁呢度呢啲處理器咧，佢可以有5.1做，俾2次放大，
咁點解我話同依家嗰個嘅一睇嗰啲 3-in-1嗰啲有好大區別咧？因為物理就係咁噶，佢入邊處理嘅嘢，嗱簡單啲講，佢冇可能喺裏邊 3-in-1嘅DSP 啦嚇，佢唔可能喺裏邊佢處理完之後，佢變為數位，佢變為一個類比噶嘛。類比即係呢啲啦 analog 呢啲啦，即係 RCA 啦，佢唔喺裏邊做到噶嘛，佢好大嘅干擾，可能有高壓噶嘛。咁所以就話做好聲，其實唯一最好嘅途徑一定係咁樣一個獨立嘅解碼器處理完，再咁樣掟出嚟二次放大，咁你先獲取到最高嘅品質。因為呢啲輸出個理論值咧，呢啲咁嘅 CPU 嗰個 ADAU 咧，佢理論值攞咗翻出嚟之後，佢可以去到好高嘅解釋力去到好高嘅 bit 數嘅，甚至乎大家都知道，可能去到384。咁當然啦，一般嘅電車佢通常都 lock 住咗喺嗰個96 kHz 之間嗰個數值，其實已經好好聽嘅。咁呢個係區別嚟嘅，咁啊希望大家理解一下。咁呢個情況咧，所以我本人嚟講咧，就一定用一個咁嘅解碼之後先至二次去放大處理。咁呢啲邏輯性大家要理清先咯，因為好多車主佢唔知，咁交個 DSP 唔得㗎，其實會好大嘅後果㗎。同埋本身啲電車佢所有嘢都去喺嗰個網關網域嗰度，去全部出廠前寫晒，佢控制晒，你唔可以又 over 佢嗰個上限啦。即使呢度處理完出嚟，你都唔可以無限大喎。我攞個2000瓦嘅、3000瓦嘅喇叭去推，咁又死㗎。佢供應唔到嘅，因為你唔可以話好似傳統嘅車咁加嚿咩水電落去又唔得㗎。你必須要喺佢指定嗰個位置 AMP 嘅位置攞電去俾呢啲咁嘅音頻二次去處理升級嘅，係嘛？大家應該會明白我講乜。咁呢度咧，大概我想表達嘅嘢都講咗啦。咁呢度有嗰啲 BD3570嗰啲啦，又有 BD24啦，有 Pulse PE65621呢一個靚嘢啦，呢個美國大廠做嘅，有好多嘅即係最高端嘅嘢喺晒呢個解碼度。咁至於寶馬、Benz 都係類似咁嘅情況，因為大家要溝通，佢搣咗佢最好嘅信號，然之後將啲嘢 return 翻俾個電腦。咁但係寶馬嗰啲通常都係 MOS 系統啦，咁佢都係用翻嗰個形式去做。咁電車就好唔一樣，唔可以立亂搞，因為玩死咗好多啲行家搞嘅。因為你一搞佢其中嗰啲嘢，佢個電腦因為佢行咁高壓嘅信號，就因為喺嗰條線裏邊可以行好多嘅來回。你個 ground loop 佢判定有問題，你都會成件事會搞和。佢會好多噪聲。你光纖佢本身其實解到落嚟，佢都會夾雜住佢本身原車佢有一定嘅底噪，佢個 jitter 嗰度會有少少混亂。即係我哋講緊個時鐘，即係等於個指揮家喺嗰個一個音樂會裏邊，佢個作用就係話將所有嘢齊集，令到你全部同時間好完美地呈現翻啊嘛。即係嗰個唔係講緊嗰啲鐘啊，係裏邊計算嗰個 clock 啊。咁所以就話用類比出嚟咧，係完全解決晒，亦都獲取到最佳最高等級嗰個音頻。因為佢經過呢個 ADAU1452之後，佢有咁多入，佢就有咁多出，解到最高最純正，我哋所謂個背景最黑最靚嘅聲，咁跟住先獲取呢個信號之後再處理。咁希望大家明白多少少啦。咁呢個哇10幾分鐘 ，thank you。